好，今日再戰明治神宮啊！咁咪啲樹高度，呢棵樹咧，唔知話咩，好耐年前即係戰國嗰陣時咧就俾人燒咗嘅。依家咧呢棵咧就係後期植落去嘅。咁啊，佢個繼子喎，唔知咧就好叫大棵啦，係特別唔同嘅。好，呢度就係引入嗰扎。好，呢度就係北門。哇！你睇下呢個門，好，咁啊行到嚟呢度啦。個神宮真係好撚大。好，呢個咧就係嗰啲神宮員定乜鬼喺度做祭祀嗰啲啦。咁啊呢度咧就門口啦。咁呢度咧就俾你洗手嘅。好啦，呢度咧又寫住宿衛社，會唔會就係以前嗰啲看更亭咧？呢個我就真係唔知啦，就係咁啦。多沙塵。好，撤退，下次先再翻嚟，間嘢開咗，翻嚟就求火塊咁嘅木板咁嘅嘢。Magic。搞緊掂。呢條唔知乜撚嘢街，話好出名嘅喎。